perfect 啊！而家 perfect 都係科技嘅問題啦嚇。而家呢部機係最新嘅，不過唔係廣告啦。咁啊，講翻紅寶仔呢個概念咧，好啊，我覺得係好難喺呢個年頭取締嘅，因為咧，當你打開個紅寶仔嗰個廣告，記得嘛？啲黃嘅光係黃金照射嚟嘅光喺你嘅面上反映出嚟，呢種嘅喜悅咧，冇人能夠取締嘅。咁所以咧，我覺得紅寶仔有個實際上存在一個象徵意義，但係當然啦，實用性咧已經俾其他方法取代㗎啦，咁樣咯。係啊。但係其實我見到好多醫生界係咪你哋譬如都係中意手寫，可能譬如話寫啲 memo 啊，就你唔同埋或者台頭有份月曆，係咪你哋都中意手寫，就未必會用啲 diary 咁樣，即係入落個電話裏邊咁樣。大多數都唔手寫㗎啦，因為手寫咧會擠到成屋企都係嘢㗎啦。有時咧擺低咗，唔知擺咗去邊。本簿仔咧亦都係真係唔夠即係電話方便嘅。電話有陣時咧，其實咧阿豪仔唔使要手寫嘅，你影張圖就得㗎啦。係呢個圖就係等於你寫咗張紙唔使帶。所以咧，我覺得手機喺絕大多數情況下已經取締咗，但係有啲嘢咧，譬如話我打緊電話要寫嘢，咁啊梗係用手寫啦。otherwise 電話搞掂晒。但醫生處方，我哋傳說中即係醫生寫字都仲係一個傳統嚟噶嘛，係咪先？嗰啲唔同，嗰啲處方咧係有一個 documentation 啊嘛，有一個正式嘅文件，特別去到藥房、去到處方，如果真係要翻查翻記錄咧。呢個手本係重要咯，紙本緊要咯，所以有唔同嘅 purpose 嘅，唔係就係為咗方便，係一個嘅文件，一個嘅存檔記錄咯。即係呢個長知識，即係要手寫嗰個嘅效力係會同電子輸入係唔同嘅，即係出嚟嗰個。有啲醫院咧，亦都係全部用電子化㗎啦，但係都要 print 出嚟嘅。print 出嚟咧有個紙本作為一個即係最後嘅依據啊。呢點係喺行政上同埋喺法理上各方面咧都有咁嘅實際需要。係啊，好啊。同埋要醫生簽名啦，嗰個簽名先認證緊要嘛。係，即係唔可以電子簽名，係醫生真係用支筆去屌，望晒成。你試過用電子簽名對住個 mon 嚟簽名咧，係簽唔到㗎。你知咪係好複雜㗎嘛，簽唔到。係啊。但係呢個補份嘅觀察啱喎，佢話佢阿姨做嗰間診所咧，啲病歷卡仲係用以前舊式手寫嗰款咧，我都係㗎。嗰陣時我幫襯親好多嗰啲診所咧，咩名啊？跟住佢就喺後邊咧，哇！嗰個櫃桶啲卡。但係嗰啲 keep 好耐喎，真係。好貴㗎嘛嗰個。嗰啲係好重要㗎。當一個病人嚟到，見到醫生喺嗰個診症室嗰度咧，成櫃都係排版，手寫排版。呢種嘅震撼同埋呢種嘅信心嘅保證係好大嘅。醫生話有成2萬個 file 凍喺度。係啊。勁啊！但係睇到頭唔頭痛啊，醫生，你要抄翻咁大沓卡。今日我哋講頭痛咧。即係呢個會唔會都係頭痛嘅成因嚟㗎？哇，好多嘢要整理喎，咁樣。頭痛嘅大把原因啦。頭先聽你哋討論呢個紅寶仔咧，都聽到我啲頭痛啦，咁樣。係啊，日常嘅生活太多嘢可以令我哋頭痛啦。因為頭痛係其實好普遍嘅。其實一世人，我諗即係照統計咧，一世人裏邊超過，就我咁講啊，全人類有一半以上嘅人一定經歷過啲嚴重嘅緊要嘅頭痛嘅，好普遍嘅。係啊。阿田咧？阿華同你互相嗌完交或者望住頭痛嗰種算唔算係頭痛啊？醫生，我通常係咪望到你嘅頭痛啦？即係好似唔一樣啫嘛。我嘅經驗咧係做丈夫個頭痛多啲嘅，一般都係嘅。咁大膽，醫生你講呢句説話，做老婆都望到個老公好頭痛㗎。係咯，我都即刻唔講喎。係啦，一個錫老婆嘅老公係會好頭痛，我咁講啱。又唔同，真係。係啊，所以醫生今日真係啦，係啦，介紹下有幾多種唔同嘅頭痛嘅咧，真係嚇。哇，你不如俾10個鐘頭我講啦，我都可以講得晒嘅。其實咧，其實頭痛係人人都有好普遍。我哋最關注嘅就係話，我個頭痛係咪好大件事，定係話 OK 食粒止痛藥就得啦？咁所以咧，我諗暫時歸類咧就係一啲唔係好嚴重、唔使擔心嘅頭痛，同一啲你要盡快睇醫生，你遲咗就大件事嘅頭痛，咁樣分就容易啲，係咪啊？好。好啦，先講啲其實都唔係咁緊要嘅普通頭痛啦，咁樣。咁好多時候都係，譬如我發燒啦，我病咗感冒啦，我琴晚
睇完波啦，睇通宵啦，今日仲要趕翻工啦，當然頭痛啦。又或者咧真係失眠2晚都瞓唔到，咁又要撐精又頭痛。我隻眼好啲蒙蒙地，又撐住隻眼睇書，又睇電腦，又會頭痛。所以咧好多原因嘅，有陣時呢啲咧可能係你會知道個頭痛嘅程度咧係以前都經歷過嘅，差唔多。或者就食粒止片一般嗰啲咩撲熱息痛都應該搞得掂咯。係。我有時咧喊得好凄涼咧，我都會頭痛嘅。不過我知道咧係因為我喊完，跟住所以先令到我頭痛嘅啫。咁就好明白。咁我食得可能即係頂唔順，你咪食粒止痛丸咯咁樣。如果唔係咧，就其他突然其來，哇點解頭痛咧？咁樣冇事冇幹，嗰啲係咪真係要注意啊？嗬？OK。大部分嘅頭痛都係突然其來嘅，就好少又好輕微，跟住你唔理佢越嚟越痛，又或者你容讓佢痛，你都唔理嘅，咁就比較少啦。咁除咗頭先講嗰啲感冒啊、唔夠瞓啊嗰啲之外咧，都可以係冚到個頭。撞到個頭都會頭痛啦，可能同你成日嗰啲就外傷撞到啦，係咯，係啦，咁呢啲當然要睇醫生啦，因為可以係少少擦傷啊咁樣啦，又或者係一啲內出血啦、腦出血啦，甚至我哋成日都係咪腦震盪啦，腦震盪都會頭痛㗎喎。我陣間再討論下咩叫腦震盪嚇，唔係我哋開會一齊就喺度橋嘅腦震盪啊，係真係諗到個腦震盪。另外咧就可能係其他身體嘅問題，譬如話我有血壓高，我唔知道啦，咁啊砰砰聲好高血壓都會好頭痛啦。譬如話咧就我有啲嚴重嘅病，甚至係發炎啊、腦炎啊、腦膜炎都會非常之頭痛啦咁樣。呢啲又或者係中風都可以頭痛啦。嗱，我哋陣間先講呢啲比較緊要嘅頭痛咯。另外仲有一特別嘅痛症嘅，例如話都喺面或者頭裏面發生嘅，有啲叫重雜式頭痛，有啲叫做偏頭痛，有啲咧就叫做變痛嗰啲神經痛都有嘅，咁樣我哋慢慢做。偏頭痛我哋就聽最多啦，醫生。所以呢個係咪叫做最常見？咁佢嗰個叫做要擔心嘅指數啊，嚴重性有幾多咧？如果偏頭痛，成日啲人話醫生一睇完就醫生我有啲偏頭痛啊，淨係痛一邊，係咪就係咁樣就叫偏頭痛啦？OK， 偏頭痛咧呢個好常見，我都希望同大家傾下。我又嚟一個少少嘅即係問卷測，呢個選擇題。好，到底我哋懷疑自己偏頭痛嘅話咧，我哋應該照乜嘢檢查咧？咁樣或者做乜嘢檢查？第一，好啊，驗血。第二，照張 X 光。第三，照張磁力共振。驗血、X 光、磁力共振。驗血、你覺得 X 你光會揀邊樣嘢咧？嚟到去診斷偏頭痛。偏頭痛，我估磁力共振。咁威啊！要去到磁力共振。上次醫生話 X 光係照骨嘅啫嘛，所以應該。係啊，X 光我都覺得應該唔係嘅。學到嘢，多嘅係啦。驗血定係磁力共振，又唔使下磁力共振咁樣炸個頭嘛？驗血咧，試下而家驗血驗咗好多嘢嘅。係啦，我揀驗血。答案咧，我係整蠱你哋嘅3個都唔係。哎呀，你唔可以又俾一個 all of the above，唔係噶嘛。唔係，咁咪仲好咯，排除咗呢啲我知係啦，全部都唔係咁樣。簡單講，偏頭痛咧係數病徵。嗱，我哋做其他嘅檢查係排除其他啲非偏頭痛嘅原因，但係偏頭痛咧，我哋確診咧或者認為係咧，通常咧就唔係照到嘢嘅。你照乜嘢都照唔到嘅，咩 PET scan 啊、磁力共振、CT 啊、X 光照唔到。好啦，嗱咁我哋所謂數病徵有咩嘢病徵咧？嗱，首先偏頭痛咧係分開咁講，偏頭痛咧咩叫偏頭就偏埋一邊啦，係左或者右啦，可能今次係右，下次係左，聽日又左又右咯都得嘅。咁呢個叫偏頭痛，絕大多數都偏埋一邊。咁咧偏頭痛咧，如果佢一發作嘅時候咧，有啲人咧係會見到啲閃光嘅，即係好似一啲燈膽嗰啲電燈膽喺斬下，嗰啲叫典型 classical 嘅 migraine 咁樣係典型嘅。但係咧多數都冇呢啲。係咪即係話當你即係頭痛，但係又遇到閃下嗰隻咧就係偏頭痛咁嘅意思啊？未講完，都未講。有閃光嘅預警嘅病徵咧，呢個係典型嘅偏頭痛，但係可以係冇預警，嗰啲叫 common 嘅偏頭痛 （common migraine），
即係話多數都冇預警嘅閃光啦。另外，當佢頭痛發作嘅時候咧，通常咧就會怕光嘅，同埋怕嘈，即係話咧佢 prefer 佢寧願咧隻眼瞌埋，伏低一陣間，咁啊哎呀唔好嘈啊，大家收聲，閂埋個簾啊，或者瞓一瞓覺會好啲嘅。仲有咧就係會作悶作嘔嘅。即係有啲真係嘔出嚟會舒服啲嘅咁樣。咁同埋咧就會通常瞓幾個鐘頭咧，休息下，加粒止痛片咧。如果輕微嘅發作咧，就冇事㗎啦咁樣。咁呢個係咪係一個週期復發啦？即係唔係話一世人得一次，跟住冇再發生過，而係久唔久一次咁樣出現嘅。呢啲嘅病徵嘅一路 checklist 咁 check 咧。你就有個 hints 話俾醫生聽，你應該係偏頭痛咁解啦。咁如果頭先嗰個就係偏頭痛嘅話咧，我哋一般人常用嗰種治療方法就係好似醫生講，啪幾粒頭痛藥，瞓咗覺就算啦，佢唔痛啊唔理佢。其實咁樣啱唔啱㗎？嗱，首先咧就要從第一樣嘢就係佢係咪不嬲都係久唔久一次㗎啦？係天氣轉啊，有陣時女性週期又發作啊，唔夠瞓又發作啊，趕功課又發作，佢已經捉到路㗎啦。呢啲就冇問題啦咁樣。但有陣時可能好難講㗎嘛。我第一次咁頭痛，跟住聽洪醫生咁講，有少少作悶喎，有少少怕光怕嘈喎，咁啊偏頭痛唔理佢，我又唔建議嘅。應該咧你首先你梗係食粒你認為你覺得啱你嘅簡單嘅止痛片啦，唔得你係要睇醫生嘅。呢個我要補充一句嚇。但係的而且確偏頭痛咧，一般都自己會停嘅。咁但係有藥嚟講，有好多特別嘅藥咧去處理偏頭痛，或者當病人確診咗，醫生話你係偏頭痛啦嘅時候咧，咁都會有啲適當嘅藥物嘅咁樣。好啦，我講翻頭先，我問你哋嗰3個選擇題啦，其實咧3個都唔啱。係啦，有陣時候咧。醫生要檢查嘅時候都要排除其他可能性喎，因為譬如比方説我睇嘢喎，朦朦地又上咗門作嘔，咁腦腫瘤都可以嘅喎，咁你唔可以話有咁嚇我哋啦。所以係啊，所以一定要咧醫生診治過，睇過晒其他唔係其他嘢啦，又唔係血壓高啦，咁先至話你偏頭痛。仲有一樣嘢就係食一啲偏頭痛嘅特效藥係好有效嘅，咁你就更加遲啦，咁解咯。所以呢個係咪可以解釋點解我哋嗰句廣東話嘅俗語咧？唔好頭痛醫頭，腳痛醫腳，即係話咧，佢頭痛可能係最尾個信號嚟嘅啫，但係可能你係咪你唔知邊度生咗嘢啊，或者你邊度有啲補分話血壓高啊，可能你係第二啲身體出咗問題，佢只不過反射出嚟咧就係用頭痛嚟做信號。咁如果你淨係撳低咗個信號咧，咁你冇理到其他嘢咯，所以就係唔可以頭痛醫頭，就係咁嘅意思啦。醫生，我想問下咧，醫生，咁你即係譬如偏頭痛咧，有冇講話，即係嗱，頭先你話有啲偏頭痛藥咧，就食咗又係有效，有冇講話要食痛咗幾多次先就喂都唔係路喎，咁多次咁痛嘅，先至會唔會係諗下係其他地方令到我咁樣痛咧？即係有冇一個次數話偏頭痛痛得幾多次先引發到係原來有其他病徵？係啦，即係要擔心嘅。係啦，擔心。首先你可以痛好多次先仲諗呢樣嘢咧，即係你唔係好痛啦。如果你好痛嘅，就可以俾你痛咁多次，你仲喺度諗緊睇唔睇醫生啦，係咪？咁咧嗱，所以我佢講咗啦，一個好經常復發性嘅，咁你可能個戒心冇咁大嘅，或者感覺上冇咁危險嘅。但係如果係程度嘅痛咧，你就即刻去睇醫生嘅。咁所以咧，要由醫生睇下你係唔係屬於偏頭痛。咁呢個都涉及到檢查啦，同埋一啲適當嘅掃描嘅。所以答你個問題，其實唔可以一概而論。你覺得唔舒服，或者同你平時所經歷嘅唔夠瞓頭痛啊嗰啲，你唔同嘅話，你要睇醫生。因為我唔可以喺度就話咁 A 加 B 就等於 C。係嗰個人唔同嘅又係。係嗱，呢種係偏頭痛啦。咁啊係咪仲有另外一種頭先醫生都話典型嘅頭痛啊？即係話係。係嘅，嗱，我其實咧對偏頭痛咧都相當認識，我又再講多少少。好啊，我哋先 move 落去嚇，唔介意。或者我哋今日就集中多啲偏頭痛，我哋好多部分咧，好多症狀咧，一陣間可以撳俾阿醫生都解答下佢哋啲疑難。好啊，醫生繼續。偏頭痛咧，其實咧有遺傳性嘅。如果你爹哋媽咪都有偏頭痛呢個歷史咧，咁你個機會率咧都比一般冇呢個家族病史咧高啲嘅，咁呢個要小心啦。同埋通常咧就喺一啲比較後生啲嘅年紀多嘅，譬如30歲啊左右啦，好得意嘅喎。咁隨住年紀大咧，譬如去到40-50歲咧，咁就會少咗嘅咯噃。
咁好多原因嘅，有啲人可能係啲荷爾蒙嘅改變啦，又或者去到40-50歲甚至50零歲，你都開始退休啦。咁你嘅生活壓力或者話你工作壓力咧係相對少啲，咁就相對咧發作嘅次數會少啲嘅。咁所以呢個都同你年紀、你嗰個 lifestyle 啊、氣候嘅轉變都有啲關係嘅。咁跟住有啲嘢係可以，如果你係偏頭痛咧，有啲食物你盡量要禁戒唔食嘅。你考下我哋啊，又嗱，其實咧就有我俾5種食物。呢5種食物好具體嘅，咁咧其中咧有3種係一個偏頭痛嘅病者咧，可以戒就戒啦，因為費事觸發偏頭痛，唔係絕對，不過一個即係照提供。第一就係牛油，第二芝士，第3就係曲奇餅，哇！第4就係呢個嘅朱古力，第5就紅酒。牛油、芝士、曲奇餅、朱古力、紅酒，有3樣嘢係盡量要戒嘅。3樣添啊！哇，係咯，3樣，我買芝士，紅酒。膽拖咪膽呢個叫咩拖定咩一拖三加埋朱古力、紅酒同埋啲牛油係下呢幾個朱古力咁樣。我買芝士、紅酒、朱古力。OK， 我買曲奇餅、朱古力同紅酒，係啦。哇！其實你哋係咪知答案㗎？但我哋2個答案唔同嘅喎。但係咧都好具體㗎啦。嗱，簡單講，其實坦白講，其實我用咗例子就好難。牛油好難嘅，牛油話真係唔食牛點算咧？朱古力、芝士同紅酒呢3樣嘢咧，係盡量喺有偏頭痛嘅患者盡量避免嘅，因為佢有一種嘅有一種嘅蛋白嘅 taurine 咧，都會觸發咗佢發作。嗱，唔係絕對。其實好多都冇絕對嘅，不過如果你真係成日頭痛又簡單，如果要戒口戒乜嘢啊？我就提供呢3個食物。咁其實好多後生女咧，哎呀又唔食得芝士，又唔食得朱古力，其實都好痛苦㗎嚇。不過相比起頭痛都好有用嘅，都睇佢點喺邊度咯。醫生，你知唔知點解我會識㗎？啱啱我哋個補粉啊，佢喺你講之前咧，佢已經講咗佢哋有個症狀咧。呢個補粉就話佢唔夠瞓容易偏頭痛啦。佢識人食芝士之後就會偏頭痛。所以我先至，我真係想像唔到原來食呢啲嘢會喎，就係因為嗰個成分。頭先你講話嗰個會觸發到咁樣。有啲成分咧，個 taurine 咧係令到佢發作嘅。OK，呢啲有時間再長談啦，咁樣樣嚇。好，咁起碼知道呢3樣嘢盡量少食咯，係咪啊？如果有偏頭痛係啊。咁如果咧我哋真係好多補粉都問咧，佢話咧如果佢偏頭痛咧，佢話佢又會有啲頭痛嘅時候，佢瞓下會好啲嘅，但係有啲就越瞓越痛。咁咧有試過咧就話耳仔發炎都可以頭痛，咁呢啲就唔係偏頭痛啦，係佢本身耳仔發炎都會頭痛啦，等於喉嚨痛、發燒都會頭痛啦。咁咧我哋講緊偏頭痛咧係一啲唔係其他以身體其他方面引起嘅頭痛嚟嘅，所以咧我哋喺斷症偏頭痛咧，我哋需要做一個排除嘅，即係唔係呢啲，唔係嗰啲，唔係啲大件事嘅嘢，咁先至係話係偏頭痛咯，咁樣樣。係啊，呢個補粉問會唔會係偏上下頭痛而唔係左右頭痛㗎？有咁得意咩上下頭痛？有冇㗎，醫生？咩叫上下頭痛？唔知咧，偏頭痛會唔會偏上同下？即係咪頭殼頂？即係反而唔係左同右，會唔會係咁嘅意思？一般係左同右嘅，但係一般左同右，但係個個人咧對於頭痛或者對痛嘅感受同埋嗰個形容係唔同嘅，有陣時好難一概而論。咁中間偏左、中間偏右，定係右邊偏左，定係左邊偏右嗰陣時咧，好難咁清晰嘅嚇。咁所以咧就，但係唔係主要唔係用上下嚟到分嘅。咁譬如下邊咧，有陣時我哋下邊嘅意思會唔會係額頭啊？或者係面痛咧，呢啲係另一啲痛嘅。嗱，我又將延伸呢個偏頭痛嘅概念咧，就延伸係第二個痛症，一啲特別嘅頭症。嗰個咧就叫做咧叢集式頭痛。
cluster head 重雜式咧，唔係一條蟲嘅蟲，係一花蟲嗰個蟲啊，即係一撮嘢一紮嘢重雜式，即係話一紮一紮咁嚟嘅頭痛。OK， 係。咁其實個機理咧爆炸咁頭痛啊？係，佢嘅形容緊佢嗰個密集式啊 ，cluster 即係 cluster 即係一紮咁嚟。即係話個病人咧，一人發作，一發作咧，有可能有短短1到2個月之間咧，係好密咁痛嘅。咁通常咧就係額頭呢啲位痛一邊嘅。額頭 OK， 係啊，好似偏頭痛偏埋一邊嘅，不過額為多，痛到咧會流眼淚嘅，流眼淚唔係痛到喊嘅，佢刺激嗰啲眼淚水咧，佢會流眼淚嘅。好厲害㗎，好似偏頭痛咁厲害，而佢嘅機理咧，而家都唔係100%理解嘅醫學上。不過咧，有啲似偏頭痛咁樣，好多時候咧，醫生都係可以嘗試用一啲醫治偏頭痛嘅藥嚟到醫治呢啲重雜式頭痛。又係啦，呢啲咧都係一啲要醫生去診斷，去睇下到底係唔係其他原因嘅。有其他原因嘅喎，例如咧啲神經線發炎啦，都會咁樣痛嘅噃。其中一個最常見嘅例子就係生蛇啦。如果你塊面生個蛇咧，就會經常有呢啲咁樣嘅神經痛嘅。呢啲就唔係重雜式頭痛，重雜式都係啲無啦啦佢有啲神經線嘅反射好強烈，就痛到爆。咁呢啲要用專家、用專科醫生嘅藥去控制個頭痛，咁嚟處理。不過病人自己係咪係咯？但係咪一般病人好難自己會分到咧？我係偏頭痛定係重雜式頭痛嘅？即係可能佢嚟到你面前都淨係話：哇，醫生個頭痛我分唔到，可能都淨係可以講到呢個情況出嚟咁樣。係啊，好難分㗎。其實呢個咧係都係一啲數病徵啦，同埋咧就係冇其他嘢啦唔係其他啲我哋擔心嘅嘢，跟住就可能試藥睇下用類似偏頭痛嘅藥得唔得啦，咁嚟到去做一個診斷嘅。其實講到尾咧，有啲時候去對付頭痛咧，我哋都係一定要唔好漏咗啲重要嘅診斷，就係一啲嘅掃描咧要做嘅，因為我哋所有嘅頭痛都可能係腦裏邊有啲病變，我哋唔可以大意安心。一睇你就知邊頭痛啦，你烏雲蓋頂咁唔係嘅，一定要檢查清楚，包括做掃描先得。係啊。但係呢位阿朱媽咧，我諗如果佢一聽到睇醫生要佢去做掃描啊，做嗰啲腦部嘅照射嗰啲咧，佢一定係驚兩樣嘢㗎，又驚貴又淆底，就驚哇！如果照咗出嚟，裏邊有隻異形都做得了嘅咁樣，係啊，或者冇嘢咧，係咪頭痛啊？食得 Panadol 咪算咯咁樣。又驚有副作用咧，即係我聽有啲長輩都係咁諗嘅，唔好啦，照唔知有咩照咗個腦度，冇咗啲細胞啊咁樣係啦，醫生幫我哋又從最實際嘅角度，係咪真係好貴，同埋係咪真係會好驚咧？有副作用嘅咧，即係等大家安心下，了解下。嗱，我就覺得如果做腦嘅檢查嘅掃描啦，係磁力共振係優先嘅，因為第一樣嘢佢清楚，佢比其他嘅方法，例如電腦掃描 X 光更清楚睇到腦部結構，所以係磁力共振。咁磁力共振本身係一個好大嘅磁場啊嚇，我哋瞓喺個磁場度，然之後用一啲嘅特別嘅啲電磁波咧嚟到誘發啲信號嘅。咁呢個完全係唔涉及到輻射嘅，冇輻射嘅。你每日照磁力共振都唔傷個腦嘅，咁講下。傷荷包啫。第二樣嘢咧，佢又理論上照嘅時候咧，冇嘢掂到你個頭嘅。咁你每日即係有啲嘢打落佢頭度咁樣。不過咧，你瞓喺個磁力共振嗰個機器咧，係喺一個窿裏邊咁嘅。如果你個人比較緊張咧，甚至有啲叫幽閉恐懼症咧，我唔得㗎。又係有啲困難嘅。咁但係呢樣嘢解決到嘅，就可能有啲嘅藥令你瞓覺眼瞓，咁唔係好覺咁樣就做完咗咪得咯。打暈你先啊，田係啊，打暈都可以㗎，都可以啊。你成日睇嗰啲荷里活片都係啦，一掌就打暈㗎啦嘛。係啊。其實我係唔明白暈咗啦。點解係一掌可以打暈人嘅？其實即係除非好重擊啦即係攞你命嗰啲啦，係咪？輕輕一掌打暈你，跟住咧5分鐘就醒翻咧，我就真係唔知點做得到。喺醫生嘅角度係匪夷所思嘅咁樣真係。咁即係幾時好難掌握嘅力度，你知唔知啊？佢話打住嗰條大動脈啊嘛，成日都話你突然間個血上唔到個腦度，嗰啲會致命嘅喎。係啊，但係我哋荷里活嗰啲唔係講致命啊，即係打暈你啫就暫時唔好阻住我做嘢咁啊，啲另計。咁啊講翻呢度啦，磁力共振咧係更加清楚嘅。咁另外咧有冇話乜嘢嘅其他風險咧？有幾個情況咧，磁力共振係唔適宜做嘅。第一就係你有啲不鏽鋼嘅金屬喺個身體嗱。
如果你過去嗰10幾20年做嘅一啲骨科啊或者其他腦科啊嘅手術咧，絕大多數都係鈦金屬㗎啦。你想揾個不鏽鋼擺落去都幾難㗎啦。咁所以咧喺近期10零年做手術咧，絕大多數咧都係可以做磁力共振嘅。不過最終你都要問翻同你做手術個醫生確定呢樣嘢啦。第二咧就係我而家啱啱有新幾頭嗰12週。係頭嗰12週啫，理論上過咗之後咧都相對安全嘅，因為個磁場已經影響到嗰啲細胞分裂啫咁樣。呢個都係一個建議嘅。咁第三就係我係恐懼呢個幽閉恐懼症啦。咁你都除非啲麻你講埋你都做唔到嘅咁樣。咁就呢啲都係一般我哋會知道嘅唔適宜做磁力共振嘅原因咯，就唔係其他啦。咁至於話金錢上高咧，嗱坦白講係好相對嘅。咁你都講，而家唔係淨係私家嘅，你政府都有得安排噶嘛。咁所以咧，呢個金錢唔應該成為我呢個障礙。如果問我咁照個腦，唔使打顯影劑，幾多錢到？我哋講緊都係喺幾千蚊嘅啫，幾千蚊至千，徘徊喺5000到6000啊、7000咁嘅價錢。得記住，有意思同埋有意義、有懷疑性先至照嘅。咁所以最終一句，我贈你哋一個7字真言就係 OK， 唔照唔知身體好。哦，咁又係，唔照唔知身體好，即係一定係開頭，係啦，一定係先同你斷一陣症先嘅，斷咗一輪，如果發覺喂你都係長期都嚟喎老友，你又食咗幾次頭痛藥，你再係又揾唔到身體其他症狀，又會開始懷疑係咪個腦裏邊有啲問題先叫。係啊，我試過個病人咧，佢頭痛啦，就跟住咧就個人咧情緒低落，好悶啊，即係好嘔啊咁樣。咁更加有一個病人咧頭痛，都若干年前啦，30零歲嘅女士，咁30零歲好後生啦，唔會估你好多特別大毛病啦。佢除咗頭痛之外咧，就其中一個病徵好得意嘅，就係咧佢打遊戲機啊，越嚟越渣，好渣。即係控制得唔自如，點解想撳我掣想揸完全咧都每次都係冇輸晒嘅咁樣，咁咧一路都唔睇醫生，咁啊後來咧唔止打分渣同埋頭痛啦，佢抽埋筋，先知道腦裏邊咧有一個10厘米嘅腫瘤，係10厘米。咁咧就我哋叫做螺咁大啦嚇，喺個喺度。係咯。咁點解佢會打機咁差咧？因為影響到個前腦葉咧個判斷啊、個反應慢啊，咁咪打機差咯，分數咪跌咯啊。咁所以咧，如果你發覺身邊嘅朋友打機越嚟越差，無啦啦咁差嘅話咧，你就叫佢不如睇下醫生啦。咦？咁我即刻同媽媽講，媽媽醫生鼓勵我哋打機喎。冇錯啦，打機分數越嚟越高。嗱，當然平衡其他嘢啦，你嘅眼啦、休息作息啦咁樣啦，唔好搞到抽筋啦嚇咁樣。但係即係用一個即係 indirect 間接嘅睇就話，點解我個判斷啲反應越嚟越差嘅咧？咁呢個都要睇醫生嘅。即係阿健如果打牌成日出衝，就可以開始諗一諗啦。咦，究竟咩事咧？咁樣嗰個可能你唔會叫佢睇醫生，繼續同佢打。係。但係第時老細咧就話啦，喂，老細揾你照肺唔係照肺，老細揾你照 MRI 啊咁樣，睇下你個腦。係喎，好鬼打牌喎。醫生，仲有一種咧，頭先我見有啲部分都話，佢話突然間好似閃電咁樣咧，電一電嗰種痛咧，嗰啲係啦，突然間閃痛，哇咁樣，跟住嗰一陣就冇噶啦。咁但係可能會持續一段，即係都係不停喺度雷暴警告咧。呢種就咁聽落去似係咩痛症嚟嘅？呢啲係因為閃痛咧就嗱。好多可能性嘅嗱，就咁聽呢樣嘢咧，到底第一佢個位置啦，喺個額頭啊，喺個頭殼頂啊，定喺個面啊？嗱，先講個頭殼頂啦。咁閃痛咧，其實有陣時候係如果一次跟住都冇事，冇其他嘅病徵，冇其他嘅唔舒服，正常飲食行得走得，咁未必係有問題嘅。如果佢一日有5次，聽日有10次，咁你梗係要睇醫生啦。純粹一次，純可能頭皮嗰陣時痛都會咁嘅。我哋有陣時即係好坦白講，係解釋唔到嘅。咁但係嗰啲應該係無傷大雅。咁但係當然佢閃痛越嚟越密啊，或者佢個有其他範圍都涉及到啊，已經唔係閃痛啦，而係壓痛啊、脹痛啦，亦都係要睇醫生咁樣樣。可能性好多種，可以又係頭皮嗰度有事啦、發炎啦、頭瘡啦、神經痛啦，或者撞到個頭有淤血啦，又或者甚至係腫瘤啦，又或者係嗰啲所謂嘅一啲我哋頭先講啲神經痛啦。咁但係咧好少
一下閃完就算嘅咁樣。係好啦，係如果喺面嗰度閃痛咧，有啲面痛嘅喎，都你當係喺頭部嗰度啦，嗰啲亦都叫做一啲神經痛。例如話我哋成日都聽嘅三叉神經痛，咁亦都係要處理嘅咁樣咯。係啊係啊，譬如呢度有個補分，佢就問我醫生啊，有咩情況之下咧係個後枕位咧？即係我諗腦後邊嗰度啦，係啦，佢話會成個打橫咧，好似兩邊拉緊個頭咁樣嘅痛法。佢話係好痛嘅喎，係啦，即係如果就咁聽，有冇啲咩方向性嘅咧？係嗱，呢個模型啦，呢個係呢個當然假人啦嚇，呢個鼻呢個後枕啦。嗱呢一度咧，我哋後枕同埋呢度係條頸嚟嘅，大家知啊，呢條頸呢度就係個後枕。有一種嘅痛咧，喺呢個後枕位都好痛嘅，即係好似我後邊耳仔隔離嗰度咧，一邊又得，兩邊又得，通常一邊嗰個叫後枕神經痛。OK， 後枕神經痛咧就係因為你後枕呢度有一條神經線由個頸左右各一條上嚟，去到大概呢度位度啦嚇咁樣。咁咧又係好似閃痛啊、刺痛嘅呢啲後枕神經痛。嗱又係嗰句，一定要排除唔係其他嘢先，因為後枕神經咧喺個頭皮嗰度嚟嘅，就唔喺腦裏邊嘅。咁所以咧佢個痛嘅地方係頭皮嗰度痛，閃痛，哇！好掂下都唔得嘅咁樣。係咯，好多原因嘅，可能係無啦啦嘅，可能係咧嗰度曾經擦傷過、撞傷過啦。咁我又試過一個病人好得意嘅喎，佢咧比較偏瘦嘅，冇乜脂肪嘅。咁咧佢咧成日都按摩啊，係咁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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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捽條頸啊，捽下後枕啊，好正常啊。搞到嗰度神經線發炎咧，就變成咗後枕神經痛。嗱，捽到發炎就會，捽到發炎，因為喺個頭皮嚟㗎嘛，你成日捽佢咧都可能會整到佢㗎嘛。嗱，我唔係話捽係唔好啊，一切都係一個中庸之道嚇，同埋一定要排除有冇其他潛藏喺腦裏邊嘅嘢咁樣。OK， 除咗後枕神經痛咧，其實可以係頸嘅喎，條頸扯上去痛都可以係後枕痛嘅喎。頸痛咧好多原因嘅，退化啦、骨刺啦、姿勢唔好，同我上次講啦，定係有冇其他更嚴重嘅病變咧？呢啲一定要睇醫生，睇條頸有冇事，同埋喺檢查嘅時候唔單止睇頭皮啦，睇個後枕啦。係啲手嘅神經有冇嘢啦咁咯。係，所以咧我估咧，其實洪醫生最重要就係話俾我哋啲觀眾聽咧，唔係淨係話頭痛要擔心，而係可能要睇埋究竟你有冇其他嘅身體唔舒服嘅狀況啦，佢嘅時間嘅長度又會維持幾耐啦，佢係咪即係都已經成為咗個模式啊？過一陣就冇事，亦都唔影響身體其他作息。如果咁咧，可能嗰個擔心就可以少啲。但係如果你一旦發覺，哇，唔係我長痛好耐嘅喎。又痛到你有身體其他症狀嘅話咧，咁就唔好估下啦，即係點都要揾醫生去睇。其實就係呢個係最重要，唔好一痛，算啦，一係就食止痛藥就算數，就唔好咁做啦，係咪？要處理咯，係啊。係啊 ，OK 嗱，所以我覺得呢個係頭痛嘅最重要嘅醫治方法咧，就係唔好諱疾忌醫，亦都唔好咧就自己即係大事化小。如果唔係嘅話咧，慘啦。因為慳荷包咁啊，嚴處理啊，頭痛啫咁樣，係啦。係啊。嗱，嘅信號記唔記得上一集我同大家講腰痛、頸痛有啲紅旗病徵㗎嘛？有啊，有嘔啊，都有紅旗病徵㗎喎。好啊，我哋聽下幾個啦。好啊。第一個咧，其實同腰痛一樣，同異曲同工嘅。如果你嘅頭痛咧係夜晚或者天蒙光，大概凌晨5、6點啊或者4點鐘咧就痛醒嘅，嗰啲叫 morning headache。嗱，你要小心啦！痛醒啊，真係係啊，即係天蒙光痛醒喎嚇，你都瞓好覺嘅，但瞓到半夜天蒙光你就醒㗎啦。咁痛醒唔係突然間去廁所醒嘅，唔係話扎醒，而係痛醒啊。咁日頭行下就好啲嘅，冇咁痛嘅。夜晚好痛嘅，呢個都要小心。呢個咧係代表咧有機會我哋腦壓高啊，腦壓上升啊。咁點解會腦壓高咧？係有啲係壓住個腦嘅，其中個可能性係中風啊，諸如此類啦，咁樣所以對唔住腦腫瘤啦，咁樣，所以咧呢個要小心嚇。第二個咧就係一樣啦，如果你身懷重疾啊，有一個原發性嘅癌症啦，你又成個頭痛咧，你必須要排除咧呢個個腦有冇嘢，因為所有嘅癌症都有機會咧轉移上去腦部嘅咁樣樣。OK，係。第三咧就係你嘅頭痛咧，唔單止頭痛，有其他病徵，例如睇嘢越嚟越朦，越嚟越朦。咁同埋咧就啲手腳協調唔得嚇，唔係行唔到，硬係協調唔得，成日都棘下棘下，又麻痹，又發唔到力，每況愈下
啊。咁又或者咧就係旁人覺得你個人嘅性格啊，嗰個嘅記性啊係每況愈下，呢啲都係啲要小心嘅地方。冇錯嗱，所以呢3個就係大家要自己去判斷啦，係啦。一個咧就係話夜晚嘅時候開始就會天蒙光咧，嗰段時間就會痛醒，咁你就唔好當冇事發生啦。咁第二個就係你本身已經有重疾喺身嘅啦，咁啊但係又突然間變咗頭痛，咁你就要擔心佢會唔會轉移咗，係啦會擴散啦咁樣。咁如果你個頭痛咧伴隨住其他狀況啊，記性差啊、眼矇啊，好似頭先話打機都可以打得差咧。係啦，咁你就知道唔好又係齋食止痛藥就算數啦。其實呢個應該係咁多部分咧最關心嘅地方咯，就係幾時就自己解決，幾時就要睇醫生。即係呢3支紅旗應該都幫到大家，起碼你唔會因為頭痛而頭痛。頭痛自己因為咩頭痛就好頭痛㗎啦，呢個真係。咁樣係啦，係啊，咁點解會痛咧？咁係咪啊？即係有啲徵兆，大家可以留意到。因為咁樣。咁當然啦，好似醫生話齋，你撞到跟住頭痛咁嘅嗰啲就明白啦，係有原因啦，即時嘅原因啦。但係突然間閃過啊，痛咗好耐啊，唔知咩原因。紅旗即係可以幫到你，係究竟係邊啲範疇？咁都係第一時間睇下醫生話問下講翻。最緊要咧，其實我覺得睇醫生嘅時候咧，最緊要講翻自己嘅症狀清楚啲。冇錯。咁醫生先可以斷到症啊，係咪？係啊，醫生，我哋不如臨尾之前咧，呢度仲有個補分，我見佢好似好具體咁樣咧，睇下你又幫唔幫到佢。佢話咧，佢額頭近髮線美人啄個頭皮位，話好仔細喎，即係係咪？知道咯。佢話有粒15係美人啄，佢有粒15mm嘅水泡，唔係太痛嘅啫。有冇危險啊？咁樣係啦，即係呢個係咪要做檢查㗎啦？呢種嗱，應該係腦裏邊啦有個水泡或者叫做咧水囊腫啦。其實咧15mm即係1.5cm 啫，其實好細嘅。嗱，唔可以一概而論嚇。第一咧，到底佢係真係一個水泡定係一個有水分嘅腫瘤？我哋要排除嘅，因為個讀者都冇講到啦。冇錯。咁但係假設佢已經醫生檢查過，做晒磁力共振，佢係一個水泡嚟嘅啫，或者一個嘅水瘤嚟嘅水囊腫嚟嘅啫。咁咧未必要處理㗎，因為咁細嘅水囊腫咧唔擔心嘅。咁順帶一提咧，有好多時候，譬如啲小朋友去照磁力共振、照 CT 咧，因為冚到個頭，發覺你個頭冇事冇瘀，不過叫咗個水囊喎，咁跟住好驚啦。爹哋媽咪好驚啊，有水囊，點樣做手術啦咁樣嗱。絕大多數嚟講，一個正常嘅水囊或者我哋叫蛛網膜嘅水囊腫咧，呢個咧係真區內嘅。你可以試想下咧，係一個地方有一紮嘅腦水，正常嘅腦水腦脊液困住咗啫。咁佢本身對個腦冇乜大嘅問題，除非真係佢好大粒。咁同埋個腦咧已經共存㗎啦。好多時候咧，到佢成年啊20歲、30歲咧都冇病徵嘅。咁所以咧，如果係一個小朋友，喺一個譬如7歲發現咗一個水囊腫，醫生真係知道係水囊腫啦嘅時候咧，咁嘅時候我哋可以觀察得㗎啦。咁一般我建議咧喺成年之後，即係飆高之後，譬如15、6歲啊，喺男仔嚟講啊，女仔可能17、8歲咧，有需要照翻個掃描，保證佢冇大到嘅啫。因為咧好多時候係個成長期、飆高青春期嘅時候咧，個水囊有機會會大少少嘅。但係如果去到成年人40歲先至發現有個好細嘅水囊咧，一般都唔需要特別關注嘅，除非有啲唔尋常嘅，例如頭症啊、抽筋啊，如果唔係就唔使擔心咯。明白。不過前提下，醫生要確診呢個係唔係其他嘢，例如腫瘤，一定要排除嘅。係，冇錯冇錯。所以其實阿洪醫生都係希望大家知道咧，即係唔好淨係因為頭痛就太過擔心，亦都唔好太過就輕視。最重要咧就去判斷下有冇嗰3支紅旗啦。如果真係你發覺中咗其中一支嘅，揾醫生睇一睇，咁醫生咧應該就可以幫你安心㗎啦嚇。係啦，多謝洪醫生啊！今日洪醫生你又用咗你呢個鬼馬抽書問我哋嘅方法，啲補分都唔知幾興奮。佢話陰到呢個主持真係，係啊！呢個好好啊，大家入晒腦啊！而家你就知道用咩方法嚟照個腦啦，同埋有邊啲食物可能會誘發個頭痛咧，輕強嘅大家自己就避一避嘅。偏頭痛啫，偏頭痛係啊，冇錯冇錯，係啊！多謝洪醫生，我哋下次再揾你同我哋解答下。Thank you，拜拜，洪醫生，拜拜，拜拜。OK，嗱咁啊，多謝晒。